2000尺嘅大平層係咩感覺呢？嗱，好似呢度咁接近10米嘅大陽台，仲要整成落地玻璃窗喎，夠唔夠正呢？而且咧，我哋呢個戶型對望住個景咧就係別墅景，非常之寧靜，非常之和諧㗎。每日感覺咧就好似喺個公園裡面咁啦。嗱，大平層咧就一定要有大客廳咯喎。呢個客廳係有幾大呢？嗱，或者咁講啊，我哋平時一啲1000尺嘅大屋咧，客廳最多係4米嘅啫。頂盡都係4米半，但係呢度係足足有6米啊！所以咧呢度咧咁大個空間嚇，都係一個大客廳額外多出嚟嘅。嗱，好似我哋呢啲有小朋友嘅家庭咧就會知道啦，自己平時收咗工之後咧，好想落班喺屋企睇下電視，但係又想咧 take care 到啲小朋友喎。咁呢個空間咧就可以俾佢哋自由發揮，去玩下玩具啊，又唔使驚佢哋成日睇電視啦。咁大客廳咧就一定連住我哋嘅大飯廳啦，飯廳都連住廚房喎。嗱，呢個區域咧就係呢個 area 啦。嗱，呢度咧就係中西廚結合嘅。首先呢度咧係西式廚房嘅吧台，呢個位置咧就係成片嘅到頂嘅酒櫃啊。嗱，入嚟咧先係我哋嘅中式廚房。呢個中式廚房咧係一個深腰字形嘅設計，咁所以都比較實用啦。出到嚟首先係我哋嘅西式廚房吧台，再到我哋嘅飯廳。嗱，大家可以感受到啊，我哋嘅飯廳係擺到一張中型嘅圓台，坐到6人位嘅。其實咧，你話坐到8個人咧都冇問題嘅。嗱，我哋呢個戶型咧仲係南北對流嘅設計喎，所以咧廚房對出嚟咧就係我哋嘅生活露台啦。咁呢個露台咧望住嘅就係我哋嘅內園，所以我哋呢個185平嘅戶型啊，兩個露台咧都係完全唔靠路邊，非常之寧靜㗎。呢一邊咧就望到我哋嘅中式園林，而另外一邊咧就會望住我哋嘅別墅區，感覺係非常之舒服㗎。嗱，我哋嘅廳嘅左右兩邊咧都分別有我哋嘅房間區域，而呢一邊咧仲係連住我哋入門口嘅區域先嚟睇埋我哋入門嘅位置啊！呢度咧係我哋入門嘅玄關。嗱，呢個位置咧就嚟近節日嘅時候，好似聖誕節、元旦節咧，我哋做翻一啲節日嘅佈置咧，每日翻屋企咧都會覺得非常之溫暖啊！嗱，一定要帶大家睇下門口呢一度，因為咧我哋185平係獨梯獨戶㗎，電梯一出嚟之後咧，成個空間都係我哋自己用晒嘅。嗱，呢一度可以擺翻一張換鞋嘅凳啦，呢度做晒成片嘅到頂鞋櫃或者收納櫃都冇問題。嗱，入嚟咧大戶人家配咗我哋嘅子母雙開門啊，非常之舒適啊！呢一度咧首先入嚟咧係我哋嘅長輩房，咁長輩房嘅空間咧可以講係非常之足夠噶啦。除咗係一張 queen size 嘅床之外，我哋呢間房咧係連住出邊嘅露台㗎，咁所以如果我哋嘅長輩房想有自己嘅獨立嘅陽台咧，其實都冇問題喎。就算我哋封翻個陽台，我哋嘅大陽台都已經有6米咁闊㗎啦。咁而且咧，我哋嘅長輩房咧仲帶咗獨立嘅衣帽間啦，然之後咧仲有我哋獨立嘅套位啦。嗱，使用嘅舒適度咧係非常之高㗎。跟住嚟咧，我哋就穿過成個客廳咧，去到我哋另外一邊嘅房間區域啦。嗱，如果大家對我今期視頻係感興趣嘅，希望大家俾翻個 like 我支持下我。首先咧，睇下我哋呢一邊嘅第2間客房啦。嗱，呢間客房咧可以講係有一啲900尺單位嘅主人房咁大㗎啦，帶咗一個好大嘅飄窗露台啦。嗱，飄窗露台唔使擔心啊，呢啲位置唔會浪費，因為佢係全贈送嘅。然之後呢張床咧大概係 queen size 嘅1.5米床左右，嗱，可以比較輕鬆咁實現3邊落床啦。嗱，對面咧就係我哋嘅公衛啦。嗱，成個戶型係一共有3個洗手間嘅，有2個套間。咁呢一度咧係公衛嘅位置。嗱，呢邊咧就係我哋第3間房啦。嗱，呢間房咧相對嚟講都係一間客房咁樣嘅 size 嚟嘅。咁可能咧會有朋友話咧，呢個戶型接近2000尺啦，好似每一間房嘅面積都唔係好大，但係呢間主人房就夠晒大啦。大家睇下，真係好似一啲800-900尺嘅戶型嘅廳咁大噶啦。呢張床咧係絕對嘅 king size 啊，1.8米床。然之後配咗咧成個直角大飄窗喎，大家感受下。嗱，呢種咁嘅主人房咧，就算係擺喺酒店房裏面咧，都絕對係總統套房嘅級別啦。呢一度有個超大嘅呢一個到頂衣櫃，就係我哋嘅衣帽間。嗱，兩邊都可以做到嘅，成個戶型係非常之通透嘅。嗱，入邊仲係我哋嘅呢個套位，套位係做咗雙洗手盆之餘，仲有我哋嘅浴缸啦，同埋企浴都有晒嘅喎。可以講咧，呢個戶型咧係真真正正嘅大
平層裡面嘅一步到位啦。甚至乎咧，我有好多客戶咧，一開始係想揀別墅嘅或者頂幅嘅，到最後都係揀咗呢一種185平接近2000尺嘅大平層單位啊！而且咧，我哋嘅開發商咧係正方集團啦，可以講係現在非常之穩陣嘅國企開發商嚟㗎。如果大家對呢個樓盤係感興趣嘅，歡迎問我攞多啲資料，我會詳細咁發晒俾大家嘅，同埋約我咧嚟帶大家1對1嚟到實地睇清楚我哋嘅環境啱唔啱你。嗱，我係咩慧敏，希望可以幫大家喺灣區城真正嘅輕鬆無憂置業。